由13歲開始發現自己去脊柱側彎嘅，咁就聽講，原來我第一次嚟嗰陣時咧係有成90度，即係好誇張咯。咁個人其實一路都挺唔直嘅，即係自己以為挺得好直，原來係冇嘅。咁但係上次直到做咗第3次之後咧，連同事都見到我原來係挺直咗喎個人，然後覺得好開心啊！而家係無時無刻都可以企直啦，同埋坐喺度都會挺直嘅，成日都會提自己一定要坐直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想好似以前咁咯。人越大啦，企得耐咧，我會好辛苦嘅，一定唔可以企超過10分鐘，再以上咧我就唔得噶啦，即係成個人好似好撇啊，挺唔起自己嘅。但係啱啱咧，我翻大陸玩啦，但係翻嚟嗰陣時好多人啊嘛，咁變咗我要等咗好耐啦，又要分流啦，哇！嗰個過程咧，我係自己開頭都冇為意過，完全係冇攰嘅感覺咯，仲可以保持挺直咯，一路上咗車我都冇乜留意，跟住到自己諗下去喎，點解我完全冇事嘅，唔攰嘅咁樣，所以真係好多謝你，好多謝 Doctor Yang。我覺得自己高咗啊，咁啊，每一次做完都其實覺得自己即係可以，因為挺直咗啦，所以就覺得個人高咗啦。滿意啊，我會 keep 住做運動咯，自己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感受自己先係最清楚嘅，即係人哋可能覺得好普通嘅嘢，企一段時間係冇問題，但係我哋係好難嘅其實。咁所以上次可以即係企到成個鐘都唔攰咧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。